胡定欣同毛舜筠齊齊拍攝健康食品廣告，聽講今次嘅酬勞有成6位數字噶噃。嗰個6位都 OK 嘅，6位係啦，大6位，咁所以係好開心咯。我覺得今個年頭好高興嘅，即係自己都接咗拍咗幾個廣告。嗱，你就豬籠入水啦！你個好姊妹胡杏兒都幸福滿瀉噃，喺微博嗰度大晒佢嘅攬嘴相，你應該一早就知啦。佢登咗出嚟啦咩？張相我影㗎。唔係，咦？唔係呢個我唔講，佢幾時登㗎？啱啱啊？咁我唔拆穿佢住啦。咁即係點解你識㗎？係咪之前喺韓國嗰陣時㗎？我尋日喺韓國翻嚟啫嘛。嗰個係咪李思捷嚟㗎？唔係嘛？邊個啊？因為李思捷咪一齊去嘅咩？我唔知喎。你嗰個男仔係邊個？我梗唔講啦，唔講。李思捷嚟。咁係咪李？我唔講。咁好簡單嘅啫喎，係同唔講。唔係咁係咪劇情所需嘅？我唔講，唔可以拆穿呢一個嘅，呢個係一個小秘密嚟嘅。Bosco，你話咧？